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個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都知㗎啦，啱啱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慶祝咗我哋嘅相識十週年。咁嗰一晚咧，我就喺屋企煮飯仔，整佢最中意嘅三文魚他他俾我八婆食。咁呢個一個好易整嘅溝女嘢啦，我哋一齊睇下點整啦，好冇？好啦，首先我哋就要300克嘅大西洋深海三文鱼啦，唔系青藏高原嘅 Rainbow Trout 啊。咁我哋就要将佢切成细粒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将佢切成咗一粒粒啦。但我哋咧就要再将佢剁碎少少嘅，因为三文鱼本身就冇乜味嘅，比较淡啊。如果你咁大粒咬落去咧，就成口油。所以剁碎啲，再加埋啲調味，咁咬落去成個口感就勻稠啲啦。咁我哋準備一盤冰水啦，上面有一個碗仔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啲三文魚搬過去啦，凍住班友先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預備埋其他材料。整三文魚他他咧有三個包冇死嘅材料啦，咁分別有啲咩咧？有15條細葱啦，兩嚿紅葱頭，同埋呢啲就係 chives 一啲酸豆。咁我哋大概要15至20粒到啦。咁我哋要點做咧？就係將呢三樣材料切到好碎好細粒嘅啫。咁我就一路攪一路鳩噏噶咯喎。在我去旅行的时候，我就收到网友一个问题，他就问我怎样看啟德那些新盘。做什么？想抽 Oasis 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讲下呢样嘢啦。咁喺我讲之前咧，就先花少时间同外国嘅网友讲解一下啟德发展区嘅由来系点啦。我哋曾几何时就有一个好出名嘅国际机场啦，啟德国际机场喺九龙东嗰边嘅。出曬名麻撚煩㗎啦！今時今日你玩 Flight Simulator 仲有呢個機場玩嘅喎，係可以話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嚟嘅。咁自從個機場喺1998年搬咗去赤鱲角之後咧，呢度就丟空咗，用嚟發展第二啲嘢啦。直至到2000年中啦，政府就有個大綱，就想將呢度發展成一個新嘅商貿區。裏邊就一個郵輪碼頭，而家就起咗啦，亦都有條沙中線啊，新嘅鐵路。周邊亦都有啲商廈、商場啊、酒店，有個 stadium 啦，新嘅 stadium， 銳意就係將佢打造成另外一個新嘅 CBD， 另外一個中環。而佢喺旁邊亦都預留咗一啲地，愛嚟起一啲私營房屋嘅。嗰啲地嘅地價啦，即係面粉價，同埋佢而家賣緊嗰啲尺價咧，就真係隻手可熱。如果你去呢度睇樓咧，嗰啲 agent 一定會同你講，呢個位係愛嚟媲美西九嘅元芳嘅。元芳是什么呢？它就在九龙西的一个高尚住宅区。你现在看到这个了，在这个交通枢纽上高的有机铁，迟些有个稀铁，五分钟又去到中环。那啟德的住宅区是不是真的可以跟元芳相提并论呢？这几天天气就好了，跟大家出去走转外景，一路看一路跟大家分析一下。好，一掟个弯入嚟咧，你就见到第一期投标嗰啲住宅地咧，差唔多起好啦，7788，亦都有一栋啟德一号系起好咗噶啦，有人住紧添。咁但系成个啟德发展区除咗个邮轮码头之外咧，第二样起嘅嘢就系呢啲住宅啦。附近系未有配套嘅，条沙中线地铁要下年或者再迟啲啦。而其他嘅基建啊，好似话商厦、运动场嗰啲咧，系完全未动工添。而家轉咗入去啦，咁你見到周邊地方咧都係啲工地爛地嚟嘅，所以如果你而家搬入去嘅話咧，你可能要忍受打後嘅3、5、7年，可能仲會有啲沙塵滾滾啊，同埋同啲地盤師傅一齊出入咁樣咯。同埋佢係咪好似嗰啲經紀咁樣 sell 到話好似元芳咁高尚咧？我就好有保留啦。首先佢呢度有好多樓盤咧，都係主打細單位嘅。即是两房以下一房或者开放式那些呢，当你多细单位的时候，整个区的感觉呢就不会够 prestigious，即是不会够贵格的了。还有最大的问题就是你现在看到了，隔离就是公屋启程村，
將來嗰啲設施啊，嗰啲地下商場一起好嘅時候咧，你就係同呢一班公屋嘅朋友一齊共用啦。呢個唔係一個好現象嚟嘅，因為當一個地區有階級混淆嘅時候咧，就有機會拉低附近私樓嘅 appeal 佢嘅吸引力。你話好似啲經紀咁吹到好似元芳咁勁咧，就一定唔會噶啦。佢極其量咧就是一個好啲嘅將軍澳啦。不過買呢度都係冇死嘅，始終係一個重點發展區啦。同埋你而家覺得二萬幾蚊一尺好似好貴啊，將來啲嘢起好曬啦，啲公司進駐曬啦，個尺價一定唔止咁樣，係要等咯。如果你買嚟自住嘅話，可能真係要等十年八載，個生活環境先會有改善。如果你係買嚟投資收租嘅，都可能要等一段時間，嗰啲租金先會升翻去一個 optimum 嘅 level。啟德發展區啲樓就好似牛油果樹咁樣咯，要等佢慢慢大個啦，等十年先至有牛油果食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好啦，啲材料預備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撈下啲調味啦。首先我哋就要兩湯匙嘅 extra virgin 初榨橄欖油，半茶匙嘅甜椒粉啦。一茶匙的鹽，同埋最後啦，揸半個嘅檸檬汁落去，之後就快手撈勻佢啦。撈勻之後就當然要試一試味啦，睇下有冇需要加翻啲檸檬汁啊，或者啲鹽咁樣。我呢個就 OK 啦。好啦，上碟啦，我哋揾只碟啦，上边摆个圆帽仔，咁我哋就可以将啲三文鱼他他摆落去啦。feel 到佢大概四分三满到啦，就记得压一压佢吓，如果唔系一阵间拎开个帽之后咧就会散噶啦，成坛嘢就系咁样啦。基本上成个三文鱼他他就搞掂噶啦。咁因为呢个系十周年嘅缘故啦，所以我就勾屎啲落重料，摆啲鱼子酱上去。咁但系如果平时食嘅话咧，加啲三文鱼鱼子，再加一条雕草上去做装饰，咁就已经好靓噶啦。再加啲金箔上去啦，扑街啲啊吓！呢啲金箔可以喺啲烘焙店度买到噶啦。好啦，一个豪华版杜拜帆船酒店嘅三文鱼他他，多谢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个礼拜再见，拜拜。